得得啊，唔對，整一整先，OK。Hello，聽到嗎？Hello，咁多位你哋好。等等先啊，等我整一整啲嘢先。Hello，看到嗎？Yes 啊，OK，Thank you，Emily。Hello，等等先啊，等我開翻啲機先。OK，Hello，Good morning，everybody。Good morning，OK，Hello。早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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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多位朋友，Hello，Hello，OK，咁啊，大家可以試下打下字先，make sure 你可以打到嘢，因為一陣如果你哋有問題嘅時候，你哋可以打上嚟，咁我就可以睇到你哋問嘅問題啦。咁啊，大家喺我哋呢個 Zoom 裏邊咧，你係冇得講嘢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有問題嘅話，你就打字上嚟啦。OK，thank you。咁所以大家睇下你可唔可以打到字，make sure 你係用到打到字嘅就得啦。OK，好，等等啊，等我開翻啲機先，唔該晒你哋。OK，Hello，等等啊，等我 set 好個機俾你哋先。OK，誒，睇到畫面嗎？OK 啊，睇到畫面啊。好，大家 Hello，睇到畫面冇？睇到畫面俾個 OK 我唔該，OK 啊，睇到畫面啊，Hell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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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咦，睇下呢度先，我見到有啲同學有樣咁啊，Joanne，Hello，係咪加拿大 Joanne 啊？你好，Hello。因為我哋呢個用 meeting，所以大家可能有啲樣可以出到嚟嘅。OK，好，咁啊，歡迎咁多位啦，我哋開始啦。咁啊，歡迎大家嚟到今日我哋講嘅一個家居風水一啲關於催財嘅分享啦。咁啊，又係嗰句啦，before 開始之前，因為我唔知有幾多朋友認識我或者唔認識我啦。咁啊，介紹下我自己先。咁我就係潘師傅，潘柏元師傅。咁你可能而家喺唔同嘅 Facebook 啦，或者一啲 YouTube 度見過我啦。咁其實我都從事咗呢個風水命理顧問行業都十幾年㗎啦。咁啊，近年當然有好多私人嘅客戶啊、企業客戶啦，咁亦都有做咗好多教學啦。咁譬如教風水啦、教奇門遁甲啦、教命理啦，係啦。咁所以我分咗唔同嘅學院。咁啊，講下我前半 part 嘅人生啦。前半 part 嘅人生咧就係做銀行工作嘅，咁係做過幾間大嘅銀行啦，Citibank 啦、花旗銀行啦、工商銀行啦等等啦，係啦。咁所以都都唔係一個低嘅級數啦嚇。咁啊，最後嗰個位好似叫做都十幾年前啦，Regional Marketing Director 啦，係咪 Global 我唔記得咗啦。好似嗰陣時我有27個 countries 要去管轄，即係包括除咗香港、澳門以外嘅地方，譬如南亞、歐洲啊，甚至乎南美洲等等嘅 scope 啦。OK，好啦，咁啊，點解咁得意？突然間做咗跨界風水師咧？咁冇嘅人生有好多唔同嘅嘢你想試噶嘛？咁所以喺若干年前我就自己行出咗呢個咁嘅第一步啦。所以今日我哋會講一啲關於催財佈局咧。我諗我會用翻我以往我喺銀行嘅經驗啦，再加上其實喺我做風水命理呢段期間，我亦都自己做過好多唔同嘅創業啦，或者叫生意啦，都好多範數噶啦。咁有啲當然已經冇再做啦，有啲亦都可能係早年已經完成咗啦，咁啊可能交咗俾啲 partner 啦。咁所以講錢嘅話咧，我幾有唔同嘅角度可以同大家講下嘅。咁啊，尤其是過往我會同唔同嘅人去做嘢，有一啲當然係一啲大嘅企業老闆啦，咁有一啲係一啲唔同嘅商界奇才啦。咁大家不約而同都會講，除咗做生意之外，亦都會講下理財嘅嘢啦。咁聽下佢哋講理財咧，聽下佢哋點樣用錢啦，聽下佢哋點樣賺錢啦，或者點樣去睇錢呢樣嘢啦。咁所以整整咁多年之後，我就自己將
風水呢樣嘢擺咗落去同財富相關嘅。咁我諗我會有自己嘅一個體系，即係我自己有一個觀念，究竟點樣去用風水幫大家去所謂叫理財、催財，甚至乎點樣去揾更多嘅錢啊，好冇？咁啊，唔係純粹咁簡單話，哎呀，擺個催財局啦就催啦。咁其實有幾部曲嘅。咁啊，大家想要一個咁嘅，我哋叫做 money tree 啦，即係呢個係成棵樹係你自己嘅，有好多財富嘅。咁其實有幾個 steps 嘅，OK，咁啊，before 開始之前咧，想問下今日大家有冇入清楚嚟我哋呢一個群組先？我哋今日係講錢嘅，係咪先？如果係嘅，俾個一字我，好冇？今日我哋純粹講錢，唔講其他咩工作啊、開唔開心啊、貴唔什麼健康嗰啲，我唔講嘅。我哋講錢嘅，如果係嘅就俾個一字我，make sure 你啱，你係咪入啱咗地方先？OK。唔好話我，唔好話我咩啊？銅臭啊，亦都唔好話係什麼淨係講錢啊，人生。Sorry，今日我哋呢個半鐘嘅題材只係錢啊，只係同錢相關。你可以好道德地話唔需要嘅，唔緊要。咁你可能嚟緊聽嘅嘢唔過癮。不過如果你覺得啱聽嘅，嚟緊我哋呢個半鐘就係講錢相關嘅嘢，OK，好啦，嚟啦，咁我哋開波啦，開波啦，開波啦，等等先嚇，咦，點解會咁嘅？等等先，睇下先，OK，好啦，我哋講錢嗱，我都講過啦，因為我自己嘅 background 有啲特別，因為我做咗好多年銀行嘅前線啦，即係做 business 啦，做 marketing 啦，做 sales 啦，咁所以我對錢比較敏感啲嘅。即係賺錢或者理財咧叫做咁啊。當然啦，我成日諗，喂，風水究竟點樣可以配合得好少少先？即係一個人嘅財運或者所謂叫做賺多賺少，我點樣可以配合先？咁其實我今日嘗試咧，我哋叫做風水教室，我嘗試將我嘅諗法或者我嘅體系或者我自持之以恆啦，我亦都幫我好多客戶去用呢套方法咧，去同大家分享。將佢系統地同大家講清楚，大家要知道呢個 concept 係點用嘅。OK，好啦，咁啊，首先講風水先。風水咧就唔係平時淨止你哋每年睇流年一啲節目啦，今年財位啦，今年桃花位啦。哎呀，我今年個財位咧跌咗落廁所喎，死啦死啦！我今年嘅財位咧嗰度就唔知又係門口喎，好唔好咧？咁我哋唔局限於呢樣嘢嘅。即係如果你問我過去咁多年嘅財富增值或者係我哋嘅理財咧，我唔係淨係望住嗰個我哋叫做流年，嗰個叫流年，即係每一年都會變嘅，大家好熟悉嘅一個叫流年飛星啦，或者喺香港嘅朋友成日聽得好多㗎啦，呢啲就叫流年嘅飛星風水啦。咁呢套係咪風水嘅全部咧？唔係，呢套係風水嘅其中一 part。咁係咪最重要或者一定要睇或者淨係睇呢套咧？又唔係。不過大家咁多年一啲節目咧，呢啲容易理解，同埋好似好得意，每年喺度轉下轉下啫。咁係咪呢套就等於全部風水淨係搞掂呢套就得咧？又唔係喎。好多人所謂淨係望住呢啲流年咁嘅節目，或者嗰啲叫流年佈局，係咪就等於你好咗咧？我諗相信在座嘅朋友一定知道，心知肚明。4個 no 字啦，係咪？咁但係係咪有時又得，有時又唔得咧？係嘅，因為有時你蒙中咗一啲嘢，即係屎忽撞棍咗一啲嘢，但係有時又唔得嘅。咁點解咧？因為原來風水裏邊咧有一部分係好緊要嘅體系。你見到我呢幅圖寫住俾你，其實風水裏邊分咗兩個部分。第一個叫巒頭，巒頭咩意思咧？即係一啲形狀。一啲形煞啦，一啲形狀會令你影響到你嘅風水財運啦，甚至乎健康啦。咁呢啲係咩啊？可能我哋大啲去睇一啲大嘅山咧，一啲大嘅水啦，馬路啦，你住得高啦、低啦，你個屋嘅屋形狀啦，甚至乎喂你望出去見到啲乜嘢咧？附近有冇地盤啦？等等，呢啲全部我哋肉眼見到嘅，我哋呢啲叫巒頭風水。咁好啦，你會問，喂，咁呢啲係點樣去佔比啊？咁如果你話要呢啲要佔比咧，呢啲係長期嘅影響嚟嘅，即係咩意思啊？長期啊，即係好似我哋吸煙咁啊，你可能食煙
第一下食2支唔會即刻死嘅。但係如果你長期地可能20年、30年，日日都食，舉例1包煙，哇！咁我諗你冇肺癌嘅機會都幾低啦，係咪啊？即係呢個叫長期嘅影響。但係咪等於嗰一年健康就會好差咧？唔係㗎。不過係長期積累咗喺你嘅身體裏邊，咁所以呢個我哋通常叫長期嘅影響就係巒頭。咁但係好多朋友咧成日都會唔知道啦，或者係未必得到一個好全面嘅方案去點樣去理會呢樣嘢啦。就好似我哋嘅身體咁啊，嗰一年你打得多咗乞嗤，係咪等於你嘅身體好定唔好咧？唔知，因為要睇翻你本身嘅 body check 抵抗力如何。咁好啦，咁我哋平時講嗰啲流年風水係咩咧？嗰啲就係短期嘅，嗰啲可能1年啦，甚至乎年半啦，又或者嗰一啲我哋有一啲當然係 long term 少少啦，咁但係嗰一啲咧，可能好多朋友都未聽過嘅。其實每一間屋都有一個叫屋運，而屋運裏邊係有一啲叫理氣風水，而嗰啲咧平時嘅節目同埋 YouTube 你冇可能睇到，冇可能聽到，因為嗰啲係需要一啲你識咗嘅量度啦。你間屋坐向啦，究竟開個咩門啦，要有一輪嘅計算啦，係比較複雜，一定要需要識少少風水先知嘅。嗰樣嘢都緊要，不過嗰樣嘢如果你係一個可能只係好片面，平時聽下一啲 YouTube 啦，甚至乎節目聽風水嘅時候咧，你一定唔會接觸到嘅，你亦都冇可能會知道嘅。得唔得？因為呢樣嘢係相對比較 professional、比較專業，好難三言兩語講俾你聽。咁所以退而求其次，大家就會望住每年，都有個流年啊，飛星啊，飛下飛下。呢一個其實係短期，作用大唔大啊？當然都可能會有啲作用，不過係短期作用。唔會影響你一生一世嘅作用，OK？咁所以你問我自己，我去睇風水，通常我都會長同短都要去兼顧，唔係淨係每一年個流年飛星點飛。如果係嘅話，對你嚟講風水係好簡單，又或者你覺得風水原來真係好簡單，但係其實因為你唔知真正嘅風水係要咁全面去兼顧。亦都調翻轉，你可能嗰一年覺得 OK 咗，其實你唔知長期嘅風水存在咗一個好大嘅隱憂同問題喺度。OK，咁好啦，呢一個就係我嘅分析同埋話俾大家知，當大家理會風水嘅時候要點樣去理會。跟住落嚟，我做咗一個我自己覺得過去咁多年啦，唔係淨係我自己用啊，我好多客戶。無論佢哋幾高級、幾有錢，係啲什麼大亨都好咯，其實不外乎呢3招嘅啫。咁我嘗試將呢3招，當然啦，我係一個風水師嘛，我唔係教大家純粹理財嘛。我點樣將風水好 applicable，即係好應用地擺落呢3招度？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題材。好啦，再問多一次，大家啱唔啱聽先？啱聽嘅整個 GOOD 嚟先。如果你想知呢樣嘢嘅，嗱，你要有一個理財概念，同時間點樣借用風水去幫助你？OK，呢個係相輔相成嘅。OK，我哋今日講嘅係呢一樣嘢，得唔得？OK，唔係話哎呀，我乜都唔識啊，就咁吹財吹財吹財吹六合彩啦。Sorry，cannot。OK，好難。OK，嚟啦噃，我有3樣嘢。呢3個係 step 1、step 2、step 3，係好緊要嘅 concept。第一個 concept，我諗係個個人都需要嘅。你第一樣嘢，你點樣去理財又好，你賺錢幾叻都好，呢個我過去咁多年都覺得好緊要嘅。第一，你要防止破財，你要用風水方法去防止破財。Stop losing money。無論你係億萬身家，你都要防止破財。又或者你係一個打工仔，可能每日營營役役都係收入係咁多，但係你都要處理呢一樣嘢，叫防止破財。好啦，我哋跟住落去講點樣用風水加落去，令到你防止破財。又或者你去望下你屋企究竟有冇啲嘢，其實就係中咗呢一個陷阱。OK，let's do it。第一個。呢個我諗喺香港嘅屋係好常見，好常見。我自己都住過㗎，有咩咁奇啊？大門一開門，無論你間屋係1000尺又好，或者係200尺都好，而家好容易一開門直接對住一個露台，甚至乎一個大窗。呢一個喺風水上邊，我哋叫做穿堂煞。
點解咧？因為你一開門，一間我哋嘅 apartment 咧，一般嚟講，當我由門口入咗嚟之後，一開門嗰個氣場就會由入咗嚟。咁如果你嘅正對面，即係個屋嘅大門嘅正對面，係一個露台，甚至乎一個大窗台，咁嗰啲氣場咪會直接走咗去咯。呢一個就叫做穿堂煞。咁點解唔好啊？第一樣，風水一般我哋係講叫藏風聚氣，你要將啲好嘅能量氣場留住咗你喺屋企裏邊。咁如果而家呢樣嘢基本上係留唔住嗰個氣場，一入跟住就出，咁呢個就叫穿堂煞。穿堂煞會點啊？留唔到財咯，容易會有破財嘅機會咯。我想問下現場嘅朋友，多唔多朋友係屋企或者你屋企人係呢一種嘅屋型啊？如果有嘅，整個 ME 嚟睇下先得唔得？都幾多嘅呢隻，呢個好正常嘅，好正常嘅。但係係咪死得咧？唔死得嘅，有化解方法嘅，得唔得？多唔多啊？呢個都多嘅呢隻。好啦，咁啊當然啦。我講一啲 solution 俾大家，大家要唔要 solution 啊？要嘅，整個 yes 嚟先，喂 yes。即係我希望盡量每一個有破財嘅破綻，我都俾少少 solution 大家，等你大家可以去 fix 咗佢，好冇？即係講風水最緊要呢樣嘢，點樣去 fix 啦？OK，好啦，嚟啦。咁啊，既然有穿堂煞，當然啦。你可以話喂，咁我搬屋咪得咯？咁大家係香港人都唔係咁容易搬到屋啦，係咪？亦都個工程好大，亦都可能你下一間屋都會有咁嘅情況。咁你要點咧？咁啊，學識點樣解決佢。咁當然啦，有好多人會話，師傅啊，咁呢個穿堂煞即係直出直入啦。咁我咧就整個櫃啦，甚至乎整個什麼嘅阻隔喺個門口咁咪得咯。呢個早年嘅時候，好多香港朋友會咁做。不過近年咧，我唔係好 recommend。點解咧？好坦白講，我諗大家即係近年嘅屋咧，即係除咗你係啲老牌屋苑啦，近年嘅新屋咧越嚟越細啊，即係可能係500尺，以前可能係叫 standard，而家可能係200-300尺。好多越嚟越細嘅單位，無論係新樓又好，點都好。你再擺個阻隔喺你個門口裏邊咧，其實你以為阻隔咗，但係其實同樣地，亦都係令到你個門口個明堂細咗，亦都令到啲氣場入唔到嚟，根本入唔到嚟添，唔好講走啊。咁所以呢個會變咗係另一個問題產生咗。咁所以你問我，我而家甚少，除非你間屋好大，你間屋係800尺、1000尺，咁你中間整個阻隔，仲有好多空位，還可以。咁但係如果你個屋係相對400尺，即係相對比較細啲，咁你再做呢個阻隔，其實大家嘅居住環境有限啊。咁所以我會做啲乜嘢咧？我會一般叫啲朋友盡量唔好開大門對住嗰一個露台或者叫窗。一般嚟講，如果你出街嘅時候將嗰度閂埋咗佢，或者落啲窗簾。咁點解咧？成個原因係因為大家入門口嘅時候一定經過你嘅大門出入。咁如果你出街之前已經將佢閂埋咗，即係話你間屋可能喺嗰個位置已經係閂咗道門先啦。第二，當你翻屋企嘅時候再開個大門，佢就唔會形成一個咁嚴重嘅穿堂煞，即係嗰道氣場唔會一入嚟就即刻走咗去，因為你已經閂好晒啲門窗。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我覺得比較現代人比較可行嘅方法，又或者加一啲窗簾去阻擋佢。咁當然啦，你可能會問我師傅啊，咁我喺屋企，即係我個人喺屋企居住嘅時候，可唔可以開翻嗰道窗啊？咁係可以嘅，因為你已經入咗嚟，啲氣場跟住你嘅大門口入咗嚟，已經留咗喺屋企流動緊啦。咁當你喺度居所生活嘅時候，食飯啦、瞓覺嘅時候，當然你想開翻嗰個露台窗係可以嘅，因為呢一個氣場唔會再變成一個穿堂煞，啜一聲就走咗去。咁所以呢個我覺得係相對比較而家大家嚟講係比較容易去適應，同埋係一個生活習慣嘅少少改變啊，好嘛？喂，so far 嚟到呢度，明唔明 get 唔 get 到 get 到俾個一字我先得唔得？嗱，呢個就係一個簡單嘅化解方法，尤其是喺香港嘅屋，太多人有呢個穿堂煞啦。咁我見得太多啦。以往嗰套可能會叫大家中間整個植物啦，整個櫃啦，咁但係
可能寫書嗰啲人都唔知原來而家嘅屋企已經係相對變得好細小啊，即係地方比較狹窄啊。你再整咁多嘢嘅時候，反而令到你個屋企個居所係阻擋晒好多氣場。OK，呢個係第一個，亦都係比較容易 common 喺香港嘅朋友容易中招嘅一個我哋叫破財位置，先處理咗佢得唔得？如果你問我，喂，師傅你有冇試過？我試過噶咯，以前都試過，一間屋係咁樣嘅，咁我自己印證過，誒係喎，真係容易漏財或者破財。呢啲破財即係可能自己使多錢啦，或者好多突如其來嘅一啲消費啦，甚至乎你唔知嘅一啲投資嘅失利啦，咁呢啲就容易破財。咁我阻擋咗佢就會好咗好多。OK，好啦，咁啊第二個咧就係、我唔知而家朋友仲有冇啦。大家屋企可能會有鞋櫃啦。如果鞋櫃太多太雜亂，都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嚟嘅。尤其是如果當你嗰個鞋櫃係冇遮冇掩嘅時候，擺晒喺成地下咧，呢一個好差嘅，因為我哋鞋係着出街嘅。當你着翻嚟屋企嘅時候，將會將啲唔好嘅氣場帶咗入屋企，然之後仲要咁大堆，仲要冧住晒喺呢個門口嗰度，呢個相對會比較差嘅。OK，好啦，跟住我直接話俾你知，喂，師傅，呢個容唔容易化解啊？容易化解㗎。嗱，大家要聽住，我哋而家講嘅係一啲巒頭或者刑家嘅嘢，需唔需要擺啲咩去化解？唔使㗎，我哋用我哋嘅空間去移動去改動會比較容易啲。OK，好啦，咁大門鞋架比鞋即係比人高，咁點咧？第一，你一係遮擋咗佢。如果你個鞋櫃本身係冇櫃門嘅，你就直頭加個簾去令佢唔好走到出嚟，或者個形煞個樣咁衰，唔好咁大擺咁亂啦，係咪啊？咁啊可以加個櫃門或者加啲簾落去咧。呢個第一，第二都好好用嘅方法，將啲粗鹽放喺鞋櫃裏邊。因為粗鹽一來我哋好容易可以做嘅就係以嚟化煞啦，二來又可以淨化嗰啲鞋嘅一啲我哋叫踩咗出街嘅一啲唔好嘅氣場。咁呢個就係粗鹽，你可能要去超級市場買，然之後擺落一個杯度。咁記住唔好封口啦，因為封口啊冇意思嘅，一定要散發出嚟嘅。OK，好啦，嚟到呢度又 O 唔 OK 先？OK 嘅，俾個一字嚟啦，又睇下大家 follow 唔 follow 到先。嗱，我哋今日唔係好複雜，但係有好多人會中呢啲我哋叫陷阱。當你改變咗佢，當你 fix 咗佢，你會見到個效果。咁當然啦，記住啦，我哋而家講緊嘅一啲叫巒頭，會唔會今日 fix，聽日就好咗？唔係㗎，因為你啲煙可能你已經食咗咁多年啦，你要慢慢即係慢慢開始戒咗煙啦。我哋舉例叫做令你個氣場，令你個健康慢慢地恢復好啲。OK，咁所以呢個長期嘅問題，亦都要長期去注視，同埋長期 take longer term 多啲時間先至會好得返。OK，好啦，咁啊跟住再嚟啦。嘿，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傳統嘅風水咧，我哋一啲叫術語啊，開門見灶，錢財多號。你知我哋以前做風水咧，好多呢啲咁嘅我哋叫口語啊，或者叫金口訣咧。以前啲老師或者啲風水書裏邊都會有咁講。OK，咁啊咩叫開門見灶，錢財多號咧？呢個其實咧係古書寫嘅，咁我哋又要咁分析啦。開門見灶，以前咧嘅灶咧，其實一間屋嘅灶，即係古代啦，或者我哋叫民初之前啦，呢啲文字係民初之前寫落嚟嘅啦。咁啊，以前嘅意思咧就係開門一見到個爐灶咧就係空嘅，點解咧？即係唔好嘅。點解咧？因為以前嘅灶頭咧係代表一家人有冇錢啦，你買嘅嘢食靚唔靚咧？有冇肉食啦？有冇一啲山珍海味啦？咁開門見灶嘅話咧，就即係話見到嗰啲靚嘢咧，就唔係咁好嘅，好容易沖財啊，或者直接啲講，好冇？咁但係我哋現今社會當然啦，第一我真係開門見到個灶頭或者見到個爐頭，第一當然都唔好嘅。呢個唔係對錢銀上面唔好，呢個反而係對身體裏邊唔好。OK，咁但係如果你話對錢銀唔好有咩咧？咁開門見灶喺現今社會裏邊咧，我哋應該將佢改變咗，開門唔好見到財，即係開門唔好見到你屋企啲財富。咁即係話咩意思咧？希望你一開門嘅時候唔好擺個夾萬出嚟見到，又或者唔好擺咗最珍貴嘅東西，什麼金銀珠寶成紮喺度。就唔好，盡量呢啲收翻埋佢，就唔好開到門衝到呢個財富。
OK，呢一個係我哋現今社會去用嘅一個叫開門見灶、錢財多號，但係呢個係要改良咗嘅。OK，喂，so far 有冇朋友如果係咁樣嘅話，好簡單嘅啫，將你嗰個夾萬甚至乎一啲好貴重嘅東西移開佢，唔好對正喺個大門一開門見到嘅位，得唔得？好啦，又問下呢度有冇問題先，冇問題俾個 OK 我啦，睇下有冇朋友有問題呢？有問題你可以打字上嚟嘅。咁我有時間一陣睇到嘅時候會覆返你，OK 得唔得啊？So far 到呢度 OK 嗎？Follow 到嗎？呢啲唔係好複雜，但係你遺忘咗原來同你間屋企一直共存緊呢啲問題喺度，你會好容易我哋叫做遺忘咗，或者唔清楚唔知道，或者英文叫 overlook 咗，咁呢個就會出現咗一啲問題。OK，咁你問我會唔會都出現呢啲問題？有時去到一啲新地方去做嘢，或者我自己搬 office 嘅時候，我都會遺忘咗㗎。咁所以有時都要 remind 翻自己，不停呢一啲小細節，我哋要睇翻。OK，好啦，咁啊下一個啦。誒唔知朋友你哋有冇屋企附近住喺高速天橋咧？即係啲 highway 附近咧，有冇啊？如果有嘅，整個 M2嚟睇下有冇先。有冇朋友係咁樣先？即係喺附近係一個 highway，舉例啦，我諗香港東區走廊旁邊有一啲樓叫做城市花園啦，同埋和富係咪和富大廈？和富啦嗰啲啦，嗰啲係比較多嘅。OK，嗱，高速天橋如果同你靠得好近，我哋咩叫近咧？不如直接啲講啦。你同個 highway 住得有幾近？我用一個量度話俾你知，如果你個單位同嗰個 highway 相隔係500米，相隔係500米，五百米我哋定段，500米以內嘅我哋就叫近，500米以外嘅我哋就叫遠。get 唔 get 到？get 到俾個 OK 我500米。咁點 measure 啊？你自己去 measure 啦，因為我唔即係呢個係憑肉眼去感測嘅，得唔得？自己去 measure。OK，500米得唔得？get 唔 get 到呢個 concept 先？500米，如果你同個 highway 係500米以內嘅，我哋叫近；500米以外嘅叫做遠，得唔得？因為我哋講風水有時係會講遠同近，咁所以當然遠嘅時候，相對個問題冇咁大啦。又或者你原來住喺60樓，而個 highway 係喺你嘅3樓，你同佢60樓同3樓可能都已經差咗係幾百米，咁你相對嘅問題會比較細啲，得唔得？OK，咁好啦，呢一個 highway 兩樣嘢，第一又損財又傷丁，因為會影響健康，呢個其一。其二，一定形成一個叫做扯水局。咩叫扯水局咧？係將你屋企嘅氣場扯走晒，因為佢太快速，咁所以會將你屋企嘅人丁受損。第二就係財富亦都會扯走咗，呢一個叫扯水局。OK，咁啊，當然啦，你越近個問題越大啦，尤其是如果個 highway 係一把刀咁嘅，更加危險。如果你問我有啲咩可以做，盡快搬走啦。當然呢個第一，第二。要唔要化解方法啊？如果你住 highway 嘅朋友，要嘅俾個 yes 你得唔得？或者你啲屋企人啦，或者你啲朋友有冇人住喺 highway 附近需要化解嘅話，俾我知整個 yes 你得唔得？有冇先？有啊，OK。咁你要做啲乜嘢咧？喺嗰邊望住 highway 嘅窗，盡量落晒窗簾，盡量落晒窗簾去阻擋。點解？因為盡量唔好影響到你室內嘅氣場，甚至乎當然係閂窗啦。即係唔好影響，唔好同你屋企裏邊嘅氣場有交流。呢個第一。第二，喺你嘅窗台，即係近住嗰個 highway 嗰度擺好多植物，擺一啲叫做尖葉嘅植物。因為尖葉植物一般我哋相對嚟講係叫做化煞嘅。咁呢一個係煞氣，所以你喺呢個窗台嗰度擺滿晒尖葉嘅植物，去阻擋呢個煞氣。阻擋第一，阻擋損人丁；第二，阻擋呢個扯水局。將你嘅財氣攞走，OK 得唔得？呢度有兩個朋友，一個叫阿 Sam，一個叫 Kenneth，O 唔 OK？Get 到俾個 OK 我，唔該。咁啊幾時做啊？即刻做啦，快啲做。如果你做咗嘅 OK，即係如果未嘅，快啲啦，OK 得唔得？好，嘗試答下啲問題先。有個朋友叫 Maggie 啦，Maggie 就話：哦，睇下先。
如果聚寶盆放喺門口位置，有錢放入邊，應該放咩位置？唔知啊，呢個即係視乎你屋企啦，係咪？咁我通常聚寶盆你都可以放喺屋企，唔係對正個大門，放喺門嘅旁邊啦，得唔得？廚房係開大門左邊算唔算建築？唔算。我哋一開門建造意思係我一開大門，企正喺個大門度，望唔望到灶頭啊？我直接望到就叫開門建造。如果要伸個頭去左邊啦，探個頭出去啦，就唔算嘅，得唔得 ？Vienna，O 唔 OK？get 唔 get 到？因為我哋好直接嘅風水，我企喺呢度望唔望到？望唔到要周圍揾嘅就唔叫做係噶啦，得唔得？因為好多朋友成日話：哎呀，有冇煞氣啊？我成日去到人哋屋企，邊度有煞氣？佢話嗰度咧，師傅你望出去啊，跟住我望望，仲要差唔多，哇！成個人都會跌出街咁先望到，嗰啲唔係叫煞氣，得唔得？我試過好多客咧，成日咁樣，唔知係咪想我死，叫我擒出窗嗰出面睇喎，大佬，哇！我扶住個窗望一望一望啊，咁啊幾難望啊，大佬，get 唔 get 到啊？OK 嘛？如果係開放式廚房，開門就望到露頭，可以點解決？嗱，開放式廚房亦都有麻煩嘅，好多時而家都會影響個健康嘅。咁啊，當然你最好加一個，我唔知有冇一啲我哋叫防風板啦，可以有顏色嘅去阻擋咗佢啦。呢個係最直接嘅，可以喺個露頭嗰度加一塊咁嘅板。呢個你問我去解決呢啲風水問題咧，其實我成日都話一個方法就係要睇咗你現場情況，我哋叫見局拆局啊。即係你係咩情況，有冇位置，我哋要諗啲乜嘢。所以我哋好多時我去睇風水嘅時候，唔係人哋問到，即係唔係好似打電話問功課，咁樣咁樣，你答乜嘢？唔係嘅，因為你個距離咧，我講完呢個俾你即係話冇位喎，嗰度冇罅喎，嗰度攝唔到喎，嗰度企唔到喎，因為全部係風水係講形狀，係要實地嘅。咁所以好多時咧，我嘗試喺度答你啦，但係當然啦。我好多時睇風水或者我哋去現場實地考察嘅時候，要現場講俾你聽，因為現場嗰個位究竟近唔近啦，有冇位置咧，擺唔擺到啦，攝唔攝到啦，每一間屋型都唔同，所以你有時咧，你哋去睇風水或者所謂叫風水師嚟幫你睇風水咧，如果佢唔係現場嚟睇咧，你要諗清楚佢係咪真係幫到你，好唔好啊？大家 get 唔 get 到呢個 point 啊？get 到俾個 OK 我得唔得？所以風水係一個冇得懶嘅一個工作。如果你問我奇門遁甲八字，同你 zoom 咪得咯，係咪啊？你唔使嚟啦，zoom 咪得啦。但係風水，如果個人話同你做 zoom，又唔嚟你現場睇，咁你真係諗下佢係咪真係幫緊你？因為我頭先好舉例簡單，有個朋友叫 Anthony 問：哎呀，咁我咁樣嘅情況點做啊？你個距離有幾遠？你個爐頭點樣開法啊？係對到正啊，定係移歪少少？我哋要實地去諗計啊，去諗計啊，得唔得？諗計得唔得？要諗計啊，好多嘢要睇現場諗計，間間屋都唔同。你話太古城啫，太古城你入邊裝修晒唔同噶嘛，每一間屋型都唔同，所以好難概括地話俾你知，得唔得？呢啲嘢真係要實戰，OK 嘛？get 唔 get 到？喂，get 唔 get 到呢個風水要實戰呢個 point 啊？get 到俾個 yes 你得唔得？即係你問我好多玄學嘅嘢，奇門遁甲又好，八字都好，我哋有時都可以用 online 或者網上或者 Zoom，但係風水好難唔憑文字去話俾你知，話咗俾你知，亦都可能有啲嘢唔 apply 到，OK 嘛？OK，好啦，試下答問題。請問大門外放鞋架可以嗎？可以嘅，不過唔好咁雜亂，因為始終係你家門口。OK，好啦，第二，不過城市花園2至50樓最好搬晒500米除3.3要150層先避到。係啊，即係城市花園麻麻地㗎。通常如果你嗰個窗通常有嗰啲叫做植物會好少少咯。咁當然啦，你問我幾高？depends 啦，對到正嗰個會差少少咯。同埋而家東區走廊嗰度，我記憶中佢好似加咗一個蓋啊，係咪啊？我唔知有冇朋友記得啦。以前嘅東區走廊係冇一個即係近住住宅嗰度係冇一個嗰個蓋嘅，係咪有冇印象啊？你哋而家東區走廊，我諗近呢10年係加咗一個係咪叫隔聲啊？有一段有㗎啦嗰度，尤其是應該係近住和富花園同埋城市花園嗰度，係咪隔音屏？以前係冇嘅，好早年嘅時候10幾20年前係冇嘅。我唔知邊一年 exactly 佢加咗好唔好啲啊？好啲，加咗好啲，起碼蓋住咗嘛。除咗隔音之外，亦都隔咗個氣場流動，好㗎。呢個政府或者路政署做得好㗎，幫咗嗰度啲居民。get 唔 get 到啊？get 到俾個 OK 我得唔得？get 到俾個 OK 我得唔得？有時有啲嘢改動咗咧，原來有啲嘢係幫咗，有啲嘢係害咗嘅，唔知㗎。
咁啊，呢一段 exactly 城市花園佢係幫咗佢係黑，即係幫咗呢樣嘢。OK，咁你問我30年前，咁30年前可能嗰啲人慘咯，咁有冇同你講慘咗？你又唔識晒咁多戶，係咪？好，下一個啦，缺角。喂，缺角咧，我哋成日都話啦，喂，缺角有問題。喂，咁啊，今日送多一樣嘢俾大家。原來咧，缺角咧，我哋有唔同方位嘅。咁咧，有一個缺角嘅位置咧，會影響你嘅財富，即係你嘅理財想突破。如果嗰個位缺咗咧，係會麻煩少少嘅。咁呢個位咧係一個位置嚟嘅，即係東南西北、東南西北、東南同埋西北啊，或者叫做西南啊等等，其中一個位置。咁你呢個位如果冇咗咧，你就冇動力去做財富增長。知唔知邊個位啊？大家估下，8個方位邊一個方位啊？你哋估下，朋友們你估下，或者你屋企係咪缺咗嗰個方位咧？估下有冇？有冇人估下？都啱。我唔知你屋企缺咗定點啊？我唔係講緊呢幅圖，呢幅圖舉例嘅啫。OK，其中一個方位缺咗咧，相對你嗰個動力係唔夠嘅。係唔夠嘅，OK。當然啦，你話喂，每一個方位缺咗都會有啲缺失，每一個方位缺角嘅唔同嘅代表，亦都會有一啲唔同嘅啟示俾大家。喂，大家想唔想知多啲缺角屋嘅內容㗎？想唔想知啊？想嘅整個 yes 嚟啦，想唔想啊？即係缺角屋其實好有內容，好有標題。Emily 你梗係知啦，因為我哋嚟緊個缺角啊嘛。Vienna、Maggie 嗰啲你成日話 yes，但係又冇參加我哋啲課程嘅，點會 S 到啫？係咪先？我哋呢啲咁正嘅嘢，sorry 啊，一陣我話俾你知。如果有朋友參加咗我嚟緊嘅風水秒斷課程咧，你會知道啊。譬如周同學，我哋喺裏邊慢慢講，OK，呢個好正。不過今日就咁送俾你啦。如果你係缺角嘅話，你缺咗個東邊嘅話咧，我哋叫震宮咧。你比較冇乜行動力，同埋得個諗字。OK，東面，如果你東邊係缺角嘅話，通常嗰個人我試過好多次噶啦。你去到嗰度，佢得個噏字啦，成日想點想點，想佢想賺錢，想乜乜，得個噏字，冇行動力。OK，其他嗰啲留喺我哋嘅缺角屋專題度慢慢講。OK，get 唔 get 到俾個一字我唔該。送咗俾你呢個好緊要啊！大佬呢個賣大包啊，Andy Sing 成日話呢個咁啊，同學們你哋已經喺個群組裏邊嘅 so good 嚟緊今次，OK，好繼續第一招，我哋就係唔好破財嗱。頭先嗰啲係嚴重嘅一啲破財，當然仲有好多好多細眉細眼嘅嘢，細眉細眼嘅嘢咧。我有一本書，叫做《居家風水審查》嘅書，70幾頁，幾好睇嘅，寫咗好長嘅。我哋風水秒斷法嘅同學，你 download 咗未啊？有冇人 download 咗？有嘅，整個 yes 嚟啊，慢慢睇。有冇啊？有冇啊？我睇下我啲學生有冇人睇咗。Sorry 喺呢度，我哋今日咧有除咗有啲唔同嘅朋友之外，亦都有一啲參加咗風水課程嘅學生嘅啦，本身已經有冇人睇咗啦？喂！睇咗啦，好好睇嗰個七十幾頁，慢慢睇，有晒化解方法，有成好睇完正，keep 住佢啊，畢生受用啊呢樣嘢，OK，寫出好複雜嗰個要慢慢寫出嚟，OK，very good，嗰本書好全面嘅，你可能今日有啲嘢冇犯到，但係將來你再搬屋或者你去揾屋嘅時候，你會唔覺意中咗招，你記住嗰個係寶典嚟嘅，OK，好啦，下一個。除咗呢一樣嘢，我哋講今日我哋理財三部曲，第一唔好漏財，即係好似 Warren Buffett 咁。人哋訪問佢，你投資嘅心得第一係咩？Never lose your money，don't lose your money。咁啊，rule number two 咧，always stick to rule number one，即係都叫你唔好做一啲愚笨嘅動作，令你蝕錢。OK，第二。其實我哋成日好努力想揾錢咧，你自己嘅能力咧，可能睇唔到好多嘢嘅。咁其實咧，我根據咁多年嘅經驗咧，無論睇人哋嗰啲大公司啦，或者一啲高層啦，好直接同大家分享一樣嘢。我見咁多個 CEO level 或者一啲頂級嘅 top management level，你覺得佢哋做嘢叻唔叻？一定叻嘅。但係咪全面到個個都話叻？唔敢講。但係佢哋嘅上位通常係有啲貴人，或者有啲大路人，
或者有一啲人係提攜佢先至去上到位賺到錢。大家認唔認同呢樣嘢？如果認同嘅，俾個 yes 嚟；唔認同嘅，整個 no 字嚟先。睇下你對於 corporate world 嘅認知或者點睇法先。即係我睇過好多，無論什麼大企業佢哋嘅 CEO，喂，你睇佢後尾上位，原來係某一個老闆、某一個人係提攜佢，咁佢就上咗去。當然佢能力有翻咁上下，但係佢係咪冠絕天下咧？係咪 the only one 咧？唔係。不過往往都係有人帶條路俾佢，或者點條路俾佢行，或者轉某個崗位俾佢做，做完之後就上位。呢個冇，我諗係政府部門都係，老實講，坦白講。所有嘅機構都係，大家打工嘅都係，揾錢係咪咧？一樣。喂，你估個個白手興家咩？都要睇人哋帶你，俾人哋點條財路俾你行先得㗎，啱唔啱啊？咁所以第二樣嘢，我覺得好緊要嘅就係你有冇貴人帶路先。如果大家今時今日覺得，喂，我自己孤軍作戰啊，成日諗唔到財路，又冇乜人可以 inspire 你，又冇乜人可以啟發到你，又冇乜人話到俾你知點樣賺錢，點樣揾錢。喂，你 next 係需要開啟你嘅，我哋叫做嗰個叫做嗰個叫 frequency，啟動你嘅 frequency 去揾一啲人係啟動到你，或者係啟發到你嘅。OK，呢啲你可以叫我哋英文叫 nobleman，或者叫貴人，或者叫帶路人，點條路俾你。嗰個係你可以係識或者唔識都冇所謂，或者係長期朋友，甚至乎係一啲長輩，甚至乎係一啲萍水相逢嘅人點醒你，好緊要㗎。我都成日尋求呢啲嘅。OK，嚟啦喎，點樣尋求？嗱，你唔使諗，喂，佢係咪屬豬啊？係咪屬狗啊？呢啲有啲人咧成日矯枉過正，成日 focus 咗喺某啲人，唔使㗎。當你將你嘅能量場開咗，你啟動咗你屋企呢一個揾帶路人嘅風水，嗰個人自然會揾到你，或者自然會出現。你喺唔同嘅場合底下，你會出現到，唔使刻意去尋求，好難嘅。有時可能你哋睇睇下電視或者睇睇下書就，咦，叮一聲喎，哇係喎，得喎，不如試下呢樣嘢去揾錢，或者我試下呢樣嘢咁樣去理財啦。有時會係咁，或者哇，我以前都唔理錢嘅，原來聽完呢個朋友講完之後，咦？原來咁樣睇下啲錢又賺多咗喎，咁樣 OK 嚟啦噃，好啦，咁樣呢個咧，我哋就講短期少少啦，長期嘅我留翻我哋嘅課程裏邊慢慢講。短期嘅送一個俾大家，咩叫短期啊？大家最中意睇噶啦，流年飛星，我諗呢個都好熟悉噶啦，見過好多次噶啦，聽過風水話自己識風水嘅朋友，可能就係識呢個嘅啫。OK，唔緊要，當你識啦。咁啊，每年咧有一個我哋叫做100嘅桃花位，亦都係一個叫貴人位。因為桃花屬水，貴人亦都係帶路嘅。OK，咁啊呢個位置咧，今年會去咗東南位。嗱，好緊要嘅位置，大家唔好忘記咗佢，尤其是喺嚟緊嘅將來，100呢個位置係會越嚟越重嘅。點解？呢個位置佢嘅份量，因為佢係將來嘅，我哋識嘅朋友就知啦，佢係將來嘅太子嚟嘅，佢係將來嘅王儲嚟嘅，佢準備登基嘅將來。咁所以呢一個100桃花位非常非常非常緊要。OK，好啦，嚟啦噃。咁啊點揾出嚟咧？咁我用一個簡單嘅方法啦。大家見到呢個將你屋企分咗一個9宮格，咁然之後就將東南西北啦，揾咗一個我哋叫做東南位。東南位咧就係今年2025年嘅我哋叫桃花位。OK，好啦，咁啊點咧？揾到假設，我知你哋成日會問，哎呀嗰個係廁所啊，嗰個係門口啊，嗰個係廚房啊，嗰個係雜物房啊。我唔理你係咩位啊，總之係你屋企裏邊呢個位置。第一，唔該將嗰度執清佢，執得乾乾淨淨。我唔係話唔擺嘢，而係唔好雜亂。我俾兩幅圖你睇，你會見到第一幅圖，假設嗰個位係廚房，喂，你廚房都可以好乾淨整潔嘅廚房嘛，你可以變圖2噶嘛，你唔一定要圖1噶嘛，得唔得？乜都唔好問我擺唔擺，擺乜嘢，唔使擺乜嘢，先搞掂咗呢樣嘢，就係你要有呢一樣嘢，就係我哋叫做執正咗佢先，得唔得？O 唔 OK？get 到俾個 OK 我，唔該。邊個咧？
我哋一用 meeting 咧，成日啲人就喺我個 screen 度畫畫嘅啫。我要潔癖，今日唔好畫啲嘢喺我個圖度。OK，好嚟下一個，下一個。OK，呢個容易啦。第二，假設啦，假設你真係要擺嘢或者擺到嘢啦，好冇？當你執整潔咗啦，師傅我點樣催旺下？因為第一點解要執整潔咧？喂，貴人嚟揾你，如果嗰度污糟邋遢，嗰個氣場都污糟邋遢，邊度有貴人嚟幫你啊？你都打開唔到你嘅天空啊！所以要執清楚、執乾淨咗佢。呢個係好坦白講，係我屋企長期，我日日都會檢視有冇乾淨，有冇整齊。我唔要有任何即係唔整潔嘅東西喺度。OK，呢個都好緊要，無論我 office 都係咁樣嘅。第二，如果你想催旺佢，你可以擺一個我哋叫做風鈴，會發聲嘅嘢。又或者當然啦，大家知道我師傅係蘇文峰，咁啊蘇文峰師傅咧最中意就係呢啲位凡係發聲嘅嘢咧，佢就會建議大家擺一個音樂盒。音樂盒唔係就咁擺個音樂盒，係每日擺喺度之後會響佢嘅，因為金屬或者金屬嘅聲音屬金，而金係會生水，因為嗰個桃花位叫做水100嘅水嘅位置，咁所以金生水就會生旺嗰個位置。OK。可以未？可以俾個一字我唔該，得唔得？有冇問題？有問題你可以問上嚟啊，冇問題你可以打上嚟，得唔得？冇問題嘅你就可以直接話俾我知，得唔得？OK，very easy。要唔要一個難少少嘅嘢啊？如果要，整個 yes 嚟話 yes。呢個難㗎，唔係個個 applicable 到，同埋聽得明啊，明唔明啊？算得唔得？要唔要？真係難㗎。喂，風水唔係樣樣都咁容易㗎，有時有啲嘢係深入少少，但係 powerful 好多嘅。但係唔係個個做到嘅。咁我嘗試今日即係都叫做今日叫做公開教室，咁都益下大家啦。尤其是今日我又唔會有重播俾人嘅，咁啊聽得明啊，明唔明啊？算啦，OK。好啦，嚟啦嗱，我哋要貴人係咪？我哋要揾貴人。揾貴人，我諗好多時咧，大家屋企都會要做下嘢啦，甚至乎我哋揾貴人好多時同工作相關啦。OK，咁如果你嘅屋企或者你嘅 office 嘅台係可以喐動、可以移動嘅，咁就 perfect 啦，得唔得？如果你喐唔到、移唔到，以下嗰一段我教你嘅東西，可能你就 applicable 唔到。咁就唔好再問我有咩其他辦法啦，因為呢一個係純粹係 add on bonus，你得就得，唔得就冇辦法。get 唔 get 到先？get 到俾個 OK 我得唔得？唔好問我仲有冇第二招，冇噶啦，係一招嘅啫，得唔得？冇咁多招嘅，有咁多招自己嚟上堂俾錢啦，得唔得？俾錢學咗就好多招嘅，啱唔啱啊？周同學，Emily 你哋係咪先？有好多招，我無數招都仲有大把招，不過如果今日喺呢個場合，即係都講真係一個free 嘅 sharing，咁我覺得差唔多噶啦。OK，係咪？有咩招冇啫？樣樣都有幾一百招噶啦，係咪先？OK，OK，嚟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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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如果你假設你要揾貴人，你要揾大路人，你嘗試將你個屋企甚至乎寫字樓嗰張台移動咗佢，移動咗佢，呢招好強，好 powerful。識嘅同學就知係咩嚟㗎啦。將佢移動咗，但係要移向一個位置，向住無論你任何所處嘅方位裏邊嘅74度至79度，好難，只係得5.6度嘅偏差，你要移正佢。舉例，譬如我而家張台喺度咁啱，大概係70度啦。大概我望住前邊，攞個指南針去量度，哦70度，咦得喎，原來可以做喎。咁我將我張台大概跟住個74至79度呢個空間移過去，坐歪少少，得唔得？get 唔 get 到？呢個好強嘅，呢一個好強，可以就真係你好彩啦，你死好命啦，得唔得？好強嘅，得唔得？get 唔 get 到？O 唔 OK？OK 嘅朋友俾個 OK 我啦，嗱，呢一招嘅啫，一招搞掂你。風水有時就係咁啦，唔使搞咁多嘢，有咩擺咩蛇啊、虎啊、龍啊，擺咩貔貅、條黐線，我一喐就搞 Q 掂你啦，啱唔啱啊？風水其實好多大師咧。唔使擺咁多嘢噶，我一喐你就搞 Q 掂噶啦，真係嘅，
即係呢啲先係真正風水，因為攞個氣場搶個旺氣，得唔得？搶個旺氣，唔使搞咁多咁嘅花神嘢嘅，得唔得？OK，送多樣，如果你個台喐唔到，喐你個 monitor，喐你個電腦，得唔得？呢個容易，勁 powerful 啊！許同學話係咪啊？黐 Q 線嘅直頭送俾你啊，大佬！呢啲係絕招嚟，74至9啊，79度可以喐個 mon，得唔得？得嘅俾個 OK 我，俾個1字我，唔該。係呢兩招送俾你哋啦，送俾你哋 OK。得唔得就冇噶啦，唔好話哎呀我嗰度面向唔到74度，咁即係唔得咯。Not applicable for you 咯，not applicable for you，咁就唔好用呢招啦，用我頭先嗰兩招啦。咁你又想用呢招嘅，將來有機會再學下啦，得唔得？係由原本方位移動，yes 冇錯，由原本方位移動去嗰個位置。當然如果你屋企或者你 office 係好 flexible 嘅，你絕對可以做到，得唔得？好啦，正啦，呢招真係，哎呀，快啲轉咗佢先，賣大包咗。OK，好，下一個，講真啦，如果你真係用風水，第一幫助你防止漏財，第二去揾到啲帶路人帶你去揾錢，或者俾咗啲貴人俾你，第三你都要自己做下嘢㗎，你都要有啲投資去增值㗎。呢一個係我唔見每一個大老闆，甚至乎企業高層，喂，最後以前嘅老闆們可能係。即係20-30年，即係20年前，佢哋儲好錢就不停買樓買好多樓，係咪？咁啊有一啲可能中意儲股票，有一啲中意儲啲唔知什麼東西，可能近年一啲新進嘅啊中意買 Bitcoin，anyways 都係投資增值，都係投資增值。你要有呢啲門路先得嘅，你冇咧就頭先做完之前嗰招揾嗰個叫做貴人好啲啦。你揾掂咗貴人，人哋就會指條好路俾你。如果你話哎呀我唔識啊，唔識唔好做第三。做第二嗰個先，揾咗點得醒你嘅人先。喂，get 唔 get 到啊？朋友 get 到俾個 OK 我，唔好成日諗住跳住我要投資增值，增咩值啫？你又冇渠道，又冇 channel，又冇剩，又冇計，增咩值啫？淨係諗住六合彩，六合彩唔係投資嚟嘅，六合彩係博彩嚟嘅啫，純粹係敗甩嘅咋，得唔得？即簡單直接啲。如果你冇呢個腦，你做翻頭先第二嗰個點樣揾個貴人點醒你？哦，啪啪啪啪啪，哦醒咗咯，咁嗰啲咯，得唔得？我啪咁咪啪醒咗你咯，啪唔醒你，你做呢個冇意思嘅，得唔得？get 唔 get 到？喂，get 到俾個 OK，我咁少人得3個人 OK，有乜其他人唔 OK 啊？其他人唔 OK，踢走晒你先，逐個踢，睇下先邊個唔 OK 先，邊個冇點 OK 踢。我好中意踢人哋出去個群組度嘅，好正嚟啊！踢，睇下你快定我快，得唔得？明白嘛？道理嘛？風水唔係亂用，唔係就咁懟落去用，係要配合幾部曲。呢個係配合幾部曲咁用，得唔得？OK 啊，好嚟啦喎，投資增值。大家都知啦，講投資就一定係有一個流年位。我哋又講流年位啦，我哋唔講個你屋企嘅巒頭，我唔講住啦，因為呢個留翻喺我哋嘅課程慢慢話俾你知。我哋嘅課程咧，即係一陣會講一個課程咧，係會教你喺屋企點樣加強所有揾貴人同埋揾到好投資機會嘅一啲方法，嗰個係長期可以用嘅風水嚟嘅，得唔得？嗰個一陣我會話俾大家知。咁呢個純粹係今年流年。咁啊，流年有一啲位咧就叫做投資位啦。咁大家如果知嘅就係九紫火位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今年嘅投資位，喺今年嘅正東位置。OK。咁啊，如果頭先有同學話，有朋友話，哎呀，我缺角啊，缺正東，仲要投資喺正東，咁你今年就窄少少啦，即係得個諗字啦，冇乜嘢可以做到。OK，好啦，嚟啦，咁我要做啲乜嘢，師傅？首先揾咗你個 floor plan，揾咗你嘅正東位置，一定有人問，正東喺廁所喺廚房啊，whatever，我唔理你喺邊度啦，總之你揾咗你屋企嘅正東位置先。OK，第一。乜都好，我唔理你個正東位置喺邊度，執乾淨佢。你門口又好，唔好堆咁多垃圾喺度。喺廁所又好，廁所都可以一個整齊嘅廁所噶嘛，係咪？廚房又好，整齊嘅廚房。書台又好，更加要整齊啦，得唔得？整齊地方得嘅，俾個 OK 我唔該，乜都唔好賣。即係有啲人成日話擺，我有時一去到啲客人屋企咧，佢話喂，我睇到唔知咩節目，我擺喺度。我話大佬，你將啲嘢擺喺個垃圾缸度有鬼用咩？
執清咗你個垃圾缸先，再慢慢擺啲嘢，唔好成日掛住擺乜擺乜，執清咗佢先啊，執清咗先擺，即係清潔咗先擺，得唔得？OK，唔好成日我啪乜冇唔得嘅，你擺咗一堆垃圾上高嘅唔得啦，得唔得？清潔咗，因為呢個我哋要潔淨，要係一個舒適嘅氣場喺嗰度流通。OK，呢個第一。第二。我會成日都建議人哋喺九字火呢個位置可以擺一眼嘅鹽燈，鹽燈就當然啦係可以長着住啦，呢個亦都係配合嗰個九字火嘅位置非常之好用。如果識風水嘅同學，你知道我哋會好多時配合埋啲擇日時間擺落去啦。不過今日我諗大家就唔好揀咁多時間啦，純粹係 anytime 你買咗就可以擠落去呢個正東嘅位置。咁當然如果你話你喺門口嘅，門口隔離可以有眼燈啦，又或者你睡房嘅你都可以長期開住嘅話，擺色暗少少可以擺喺睡房嘅位置啦。咁當然廚房睇你有冇插頭咯，如果有嘅你都可以擺啦。咁廁所亦都不妨可以擺到呢一個鹽燈，咁所以係 all areas 都 applicable 嘅，得唔得？喂，有冇問題先？擺鹽燈呢樣嘢 OK 冇？鹽燈喺邊度買？唔好問我啦。哎呀，啲各大嘅什麼平台都 OK 嘅啦。得嘅，整個 GOOD 嚟先，得唔得？So far OK，不過都好多招咯喎，我將好多正嘢分享咗俾大家。嗱，唔好諗住是但做其中一兩樣。最好由我 Step One 清理咗你嘅防止漏財，跟住 Step Two 去揾貴人，Step Three 做呢一個我哋叫投資組合。你要咁樣三部曲，你先至有明顯嘅 improvement 喺你嘅財務上面，或者喺你嘅財政上面，得唔得？你是但揀一啲去做，咪好似平時咁咯，繼續睇你嗰啲流年節目咯，好似 work 又好似唔 work 咯，冇乜意思嘅。我哋係有系統性去做成個風水嘅。風水係咁樣系統化去做嘅，得唔得？OK 啊？喂，投資組合梗係除咗擺鹽燈之外，仲有招正嘢啦，要唔要啊？要唔要先？要唔要？整個 yes 嚟先，要唔要？仲有招正嘢，又好似頭先咁嘅，我哋調嗰個位置，阿許同學都話 super powerful。其實一陣用嗰個叫做玄空大卦搶旺氣，簡單啲講。OK。投資咧就唔係頭先嗰個位置，投資有另一個 angle 要，但係都冇辦法。不過我見到呢度係咩人嚟嘅先？呢度都係啲我啲學生嚟喎，你唔使理啦。你喺個我哋嗰個課程群組裏邊，我錄好晒俾你哋啦，好嘛？得唔得啊？要唔要啊？喂，O 唔 OK 啊？即係參加咗我課程嘅同學，到時擺上去 Teachable 俾你睇啦，呢個好嘛？正唔正啊？喂，得唔得？OK 嘛？即係凡係風水秒斷法嘅同學，到時有得睇啦，好嘛？呢個好嘢嚟㗎，好正嘅喂，大佬，即係一個賣大包自保嚟。OK，好啦，嗱咁啊，其他朋友，sorry 啦，即係你問我有冇咧？一陣你可以參加我哋嘅課程，因為我哋最後階段，如果你覺得 work 嘅，我唔知點解你會仲喺度猶豫。一年一次嘅課程或者係2年一次嘅課程，尤其是如果你問我，如果你覺得今日聽完師傅潘師傅講嘅風水，你會覺得好有系統，或者你覺得原來好 systematic，呢個係我嘅方法，亦都係我持之以恆嘅方法。OK，我做頭先所有嘅嘢唔係淨係我自己，而係我將我所有嘅風水，當然啦，我會幫我唔同客戶去做，呢一個就係所有嘅成功案例。裏邊唔係淨係佢哋嘅公司，而係裏邊嘅好多 CEO 或者 top management 嘅 level。咁當然啦，你問我佢哋係啲高管，高管當然佢哋位高權重，同時間收入亦都高，壓力亦都大。咁所以你問我嘅風水系統，我係 apply 俾呢一堆嘅我哋叫做大企業裏邊嘅一啲高管，佢哋係持之以恆去用。每一年甚至乎我經常都係用呢3套方法幫佢哋屋企甚至乎 office 去所謂叫做佈局，好 work 嘅。咁有啲咩 work 啊？咁呢度裏邊嘅 label 所有嘅同事或者佢哋嘅高管都經過我安排底下啦。有啲好多年過去咁多年都升咗兩次職啦。咁唔係講緊一個普通員工升咗一個 assistant manager，可能係由一個 MD 升咗去一個group MD，即係全部係 high level 嘅升職啦。當然收入亦都當咗啦。咁呢啲就係個成功案例啦。
咁你問我唔 apply 到落去你度，咁你梗係 apply 到啦。呢一樣嘢係絕對幫助到你。去到呢度，如果你問我潘師傅啊，其實玄學咧，如果你聽完我講之後，其實要嚟做乜嘢嘅咧？好簡單嘅啫。我做過玄學，或者我當初學玄學，我只係想呢一樣嘢嘅咋，令我自己更上一層樓。無論你係打工仔又好，或者你人生裏邊你想你嘅人生有個 level up，我係用呢啲工具去做嘅。喂，有冇人想呢樣嘢㗎？即係無論你嘅成就或者你嘅財富係咪上 level up，有嘅整個 ME 嚟睇下先，有幾多人哋話係覺得唔係啦，我都夠啦，又就嚟退休啦，係咁多㗎啦。算命話我知係咁多㗎啦，算命啲人成日咧，你問我咧，算命咧八字流年咧唔會令你提高層次㗎，即係佢話俾你知係發生啲咁嘅事，你去避免啦，你去做一啲嘢啦，去催旺啦。咁但係八字或者流年 self 唔會幫你做啲咩㗎，最後你要用嘅嘢都係風水工具去幫你去催旺啦，幫你去化解啦，幫你去解決問題啦，係咁嘅。所以其實所有玄學工具喺我手上係咁樣去拎級㗎，唔係話哎呀八字就做乜乜乜，八字你聽完我死啦，我死啦，我就嚟死啦，我唔掂啊，我唔掂啊，我個仔好掂，好掂，好掂，咁點啊？你有冇工具啊？每一次其實我自己人生裏邊，你要提升層次，你都係要靠風水去幫助你去升一個層次。無論你係一個小小心願升一級，或者你將而家間屋，我可能係住一個什麼的單位，我希望可以住更高一格嘅單位，你都係用呢啲風水去幫助自己噶啦。即係玄學唔係要嚟興趣班，我嘅玄學唔係嗰啲乜聯會嗰啲喺度興趣班打晒喊路喺度織冷衫啊涼冷氣嗰啲，聽完好爽嗰啲，唔係噶。我嘅玄學係學完之後要 application 幫助你改善人生，幫助你提升層次。喂，朋友啊，你係咪要呢樣嘢㗎？要嘅整個 yes 嚟啦，定係話你嘅概念就風水就係屋可以可冇啦，架底冇啦。你話唔係㗎，大佬，我係咩人啊？我以前係 banker 嚟㗎，我做嘅嘢 result oriented 個彩你都戇㗎，大佬興趣係咪先？大佬啊，我做啲無謂嘢，我睬你都霎戇㗎，大佬，我啲 result oriented 㗎，係咪先？喂，如果第一日聽我講嘢嘅朋友，sorry 啦，我係咁俗套㗎啦。我係咁 result oriented 㗎啦，我做呢樣風水唔係為咗興趣，唔係為咗玩啊，大佬，我係想要得幫助我得到我嘅嘢，你要唔要啊？喂，你有冇嘢想要得到先？你有冇人生仲有冇嘢想要得到先？有嘅整個 yes 嚟啦，喂，有冇㗎你？定係話屌唔知做乜㗎？即係話你咁人生唔知做乜，得唔得唔得唔得得唔得唔得食七啦咁啊，係咪啊？喂，你問我啲同學係幫埋個仔添嘛，大佬啊，Peter 幫埋個女女添嘛，大佬啊，喂，application 嚟㗎，唔係喺度講玩㗎，唔係喺度玩開玩笑喺度嘥時間啊，學日文咩？你估大佬？學法文啊，睇日本書啊，睇下佢點樣點菜啊，都黐線嘅 application 嚟㗎，全部都係實打實去改造人生㗎。你要唔要改造人生？你要嘅就揾啲方法啦。如果唔係，你再讀哈佛啦。不過而家唔收香港人啊。OK，好啦，講咗咁多，頭先都提過，我哋有一個風水課程，有好多同學已經參加咗噶啦。呢個風水課程，我覺得係我系統裏邊一個最容易掌握嘅一個風水課程，亦都係我會覺得係一個必修課程嚟嘅，因為你去學一啲深嘅風水嘅時候，誒、你去學深嘅風水，你冇呢啲底咧，你會學得好辛苦嘅。我記得有個同學好似係喺咩度咧，好似叫 Ada，佢成日問我有冇啲基本嘢入門，呢啲就係基本嘢入門，因為佢好好啊，成日都話驚學到啲深嘢唔，因為個底打得唔好。呢個好好嘅，呢個係好 fundamental，但係好緊要嘅一個風水學，你一定要識嘅。OK，針對性狂暴定處理財富，梗係啦，喂大佬，agent 係咪先？黐線嘅做咁多廢咩？大佬咩興趣啊？黐線嘅揾錢啦係嘛？OK，咁啊呢個好快嘅，今日學，聽日即刻改變你個氣場，呢個第一。呢個咩課程咧？呢個我獨有嘅風水秒斷法。咩叫秒斷法？呢個課程係 fundamental，但係好緊要，係 train 你對眼，train 你個 concept 係一個風水 concept。即係如果你對風水仲係好片面地、好零碎地、
好新春開運王地了解咧，不如拋低嗰啲嘢啦，從頭再系統地去認識風水，即係實打實咁樣去做一個 system flow，去做一個系統性嘅學習，唔好再依度一忽講啲，嗰度又話咩我屬水啊怕水，咁啊我金啊唔得嗰啲咁，都唔好講呢啲廢話，直接地系統地去學一樣嘢，呢個好緊要。即係我成日覺得學嘢或者真係要學完啲嘢 application，你要系統地去學，唔好零散地，唔好諗住慳錢慳時間碎片地，最後不如唔好學啦。碎片化嘅嘢不如唔好學啦，我成日覺得唔好嘥時間，直頭唔好理。即係正如好似我咁，如果我想學煮嘢食，我就要撇撇斷斷學；如果唔係零碎地，我唔 Q 學，唔好嘥時間，得唔得？就係咁簡單。咁所以呢一個咧，我叫風水秒斷法。裏邊有幾個即係有幾個好重要嘅題材。第一，我會教到大家入去一間屋度，你會望到佢究竟有冇漏財，有冇破財，有冇啲對財運不利嘅擺設或者屋型。呢個好簡單噶啦，即係你一學完我呢個課程就識噶啦。咁呢個課程亦都train 到你對於風水嘅觸覺好緊要。呢個第一。第二，呢個課程裏邊其實好大部分係會學一個叫刑家掌眼法，一陣話俾大家知係咩嚟。呢套好勁嘅風水嚟，OK，即係又係賣大包嘅，OK。第三就係巒頭風水法。咩叫巒頭風水？我哋頭先講過巒頭就係長期嘅。咁究竟我點樣系統地去吸收咩叫巒頭？咩叫做好？咩叫唔好咧？究竟嗰度係咪唔好咧？嗰條天橋我哋講過啦，究竟係咩叫做高？咩叫遠咧？咩叫得？咩叫唔得咧？有啲咩化解方法？最緊要有啲咩化解方法？點樣兵來將擋咧？呢一套風水方法係咁樣學嘅，係風水秒斷法。點解叫秒斷咧？我希望每一個學生出嚟之後，佢都可以去到一個地方，新地方，60秒之內講到呢間屋有啲咩好，有啲咩唔好，指點迷津，好快。OK，好啦，咁啊呢個內容頭先我講過啦，師傅啊，有個叫刑家掌眼法風水係咩嚟嘅咧？咁啊，除咗我頭先講過，其實我老師係蘇文峰老師啦。咁啊，之後亦都好多唔同嘅風水老師，我都親自去拜訪佢，同埋真係有好多係一對一去跟佢哋學過。咁其中一個就係台灣嘅陳義林老師。咁如果識少少風水或者對風水有興趣嘅朋友，可能都聽過。其實有一套風水就叫刑家掌眼法，呢一套風水係台灣本地嘅流傳咗好耐嘅風水，由我哋祖師爺叫台灣和尚師傳俾台灣一個叫鄭清風，即係我嘅師伯啊，咪叫咩？我都唔知啊，總之叫師公啦。黎秋先再傳俾台灣陳義林老師。咁呢一套係點做咧？就係我哋唔需要用羅間。當時陳義林老師教我都係俾呢樣嘢吸引。哇！點解唔使用羅間可以判斷到風水？咁我就去學咗呢套風水。嗰陣時用咗10幾日時間 one on one。好好地，原來係 train 咗我一個好好嘅風水眼，同埋我哋呢一套風水係有理論喺背後去支撐。然之後你會去到每一個地方就套用呢個理論就可以 apply 到，好得意嘅。我哋當時陳義林老師就帶我喺台灣去好多唔同地方，不停去穿插唔同嘅樓去睇，亦都去佢屋企度話俾我知點樣去睇呢個樓，入到嚟點睇。甚至乎以前最犀利嘅就係鄭清風，即係師公啦，佢哋係揸住碌竹，一路篤住碌竹去睇。去睇埋一個地方究竟幾時會發生事故，幾時邊一房人會出事。呢一樣嘢係完全唔需要羅間，係好勁嘅一個叫刑家掌眼法風水。咩叫刑家掌眼法咧？即係好似你生多一隻眼咁啊！即係嗰隻眼係用眼去，即係用你隻肉眼去睇風水。我好開心嗰陣時，好多年前跟住陳義龍老師，因為當時佢都已經係70幾歲，但係好壯健。咁啊，帶住我嗰陣時話去咗台灣好多地方喺度學呢樣嘢。咁所以我好體會深。咁我亦都問咗佢，我話我學完呢樣嘢，佢都好鼓勵我將呢一套風水學發揚光大。咁所以我今次將風水秒斷法裏邊其中一部分就係刑家掌眼法風水，我將佢擠咗落去。如果你問我當時我學嘅時候咁多日一對一，其實用咗幾多錢咧？簡單啲講啊，不如話俾大家知係6位數字嚟。
咁但係今日你哋要學呢樣嘢，唔需要6位數字，祖師爺、師公、師傅啊，真係唔需要呢個數字。咁但係好值得去學習嘅一個風水，亦都係香港。如果你問我咩叫邊個係贏家長眼法嘅傳人咧？香港唔係好多㗎咋，因為我真係同陳義林老師喺台灣嘅時候拜過師，咁所以你問我真係拜過師嘅師傅，陳義林老師係我拜過師嘅。OK，蘇文峰師傅，蘇文峰先生，即係我成日叫佢師傅啦，但係我冇同佢做一個拜師關係，我係佢嘅學生。但係陳義林老師，我係同佢有拜師關係，咁所以official 地我係第4代或者第3代嘅傳人啦，叫做 OK。咁所以你問我坊間有冇呢啲人咧？如果有嘅，你話俾我知，等我睇下佢係咪真係喺我哋嘅族譜裏邊睇下先，係咪真係跟陳彥霖老師或者我哋呢啲派系嘅人學過先？望望唔好喺度亂露點，得唔得？唔好話睇個書就自己係贏家長眼法嘅人，OK，即係比較串嘅喎呢啲位，OK，得唔得？係就係，唔係就唔係，啱唔啱？Kenneth，OK，下一個，喂，有咩好玩之處啊？咁呢套風水學咧就2樣嘢嘅，第一，我哋唔使羅間，唔好問我羅間，尤其是你對羅間好敏感嘅，唔使羅間。即係我哋唔使買羅間嘅，我哋全部用眼去睇嘅。咁呢幾個就係我當年其實好多年前嘅咯，都3、4年前、4、5年前做嘅贏家長眼法嘅課程。咁我哋當時就喺我尖沙咀 office 附近，我哋落晒街度睇啲鋪。我哋好搞笑，好似掃街咁。呢間鋪咧就做乜嘢？但呢間鋪咧就唔得，呢間鋪咧遲早執笠。即係嗰陣時係幾好玩嘅，咁當然啦，亦都有 floor plan，就係你哋自己學生嘅 floor plan 擺上嚟。咁我哋會話：喂，咁樣坐唔得喎，咁樣唔得喎，呢個位唔好坐喎，呢個位死緊喎，呢個位冇貴運，呢個位冇貴人，呢個位好多小人喎。即係就算你有機會揀 floor plan 嘅時候，你就咁用肉眼都揀到。喂，得唔得？呢個暫時聽完之後，同學們嚟緊上堂好 powerful，嗰間執咗啦。一定啦！我哋嗰陣時肉眼已經見到啦，得唔得？喂，幫唔幫到手先？呢樣嘢好緊要，呢樣嘢好緊要，得唔得？即係呢個係 for 你去揀屋揀樓好緊要，因為尤其是對你嚟講，你要好快地2、3日學識一套風水，呢一套係最快能夠經過我嘅體系幫到手。當然你要有一啲長遠嘅風水。你要 take time，你要慢慢嚟。但係如果你問我最快手上手，即刻用、即刻學、即刻用，係呢套最容易。OK，咁你可能會問我師傅啊，呢個風水秒斷法，我會得到你。如果你學，你會得到啲咩？第一，我哋秒速揀樓買同租都得。你會知道呢間屋，咦，租唔租得過咧？喂，唔係喎，好似根據我哋嘅風水秒斷法，呢間屋麻麻地喎，唔好，買樓租樓都係咁。唔使去現場 ，OK，揀鋪位更加。第二，揀座位。假設你哋係返工要有啲 hot desk，甚至乎有座位你揀，你唔使叫我嚟，你唔使叫請任何風水師傅嚟幫你揀，你自己都知嗰個位有啲咩問題，邊個位好，邊個位唔好。假設坐啱個唔好嘅位，你點樣去拆解？我哋有拆解方法，緊要。第三就係話啦。我哋通過啲乜嘢方法去拆解？呢個方法唔係要你擺啲咩麒乸啊、麒麟啊、龍啊，擺條咩青龍啊，唔係嗰啲嚟㗎。我哋用你現成嘅嘢，神不知鬼不覺，咦？咁樣就拆解咗成個風水，咁樣就令到小人遠離，貴人幫助。喂，係咪好多打工仔需要㗎？你哋好怕俾人覺得你係風水佈局啊嘛，但係神不知鬼不覺做咗正唔正先？得嘅整個 yes 嚟先。喂，如果你係想要呢套風水係做呢啲㗎，係做呢啲㗎，唔係要你擺啲咩？哎呀，我知啦，又擺個風鈴啊，又擺水晶啊，唔係嗰啲嚟㗎，係神不知鬼做咗啦，好咗咯喎，正咗咯喎，就係咁。風水係咁樣噶嘛 ，application 嘛，啱唔啱啊？Beatrice 數知嘅，我哋喺我呢個所有嘅學嘅學院裏邊，全部都係 application 嚟嘅，全部都係有實例嘅 application，幫女女揾工升職，全部都係 application，唔係講廢話嘅，OK，唔係講 theory 嘅，OK，好啦，最緊要就係唔好紙上談兵，因為學風水一定要有實質嘅案例，呢啲案例係你哋自己嘅 floor plan，第一，第二，我會帶大家去睇案例。去一啲現場，即場跟住我哋，哇！點解咁睇？點解咁睇？點解喺嗰度睇？咦！你睇下幾遠？
點解咁遠啊？呢個係咪問題啊？我哋有呢啲實例㗎，好正㗎。即係如果你學風水，你話俾我知，原來冇出過外嘅，冇人帶過你去出外嘅，淨係 theory，甚至乎匿喺個圖書館睇咗30年風水書，唔好嘥氣啦，唔好嘥時間。有啲嘢咧叫嘥時間，拜拜，唔好嘥時間啦，嘥時間。做30年都冇意思，唔夠我2日啊，唔好嘥時間嗰啲，拜拜。OK。好啦，嚟啦，咁呢個風水秒斷法究竟係咩嚟嘅咧？第一就係用刑家長眼法做基礎，第二我加咗好多我哋嘅香港嘅我哋一啲叫做巒頭啦，甚至乎我一啲嘅秒斷法嘅方法俾大家。咁呢個課程唔使好長，2日。你可能我2日學得成，信我啦，我做咗第3、4、5次啦，我啲學生個個而家都用緊啦。你或者你認識嘅教風水嘅人做唔到啫，你未認識我嘛？你未嚟過上我堂咩？上過我堂嘅同學就知噶啦，啱唔啱啊？你未認識我，你唔話點解咁嘅？未見過大蛇屙尿嘛？Didn't see the snake peeing 嘛？OK，你 see 個 snake peeing 就知係咁樣可以咁樣做啦，得唔得啊？OK，咁啊家居同辦公室都得嘅。OK，好啦，嚟啦嚟啦嚟啦，咁呢個課程有啲乜嘢咧？幾個部分，第一個部分，我哋有5日有5堂嘅線上課程。咁啊，呢個線上課程就係一個 video 嘅課程，我已經錄製咗。大家喂睇咗未啊？同學們有啲，因為我哋已經開始咗，我哋已經80幾人喺度，睇咗未啊？上咗去啦，睇咗未啊？睇緊未啊？嗰5堂咧係 anytime anywhere，自己隨時睇。咁啊，每堂都有跟埋個 notes 嘅，啊慢慢睇，365日任你睇，慢慢睇。OK，個個你見到上嗰學嘅同學已經好多嘢睇，好足夠嗰啲料啊生係咪啊？哇！嗰5課慢慢講晒俾你聽，你自己慢慢睇，好正嘅。OK，呢個係5課線上課程。而家你一報名即刻可以睇嘅啦，已經有人睇緊。第二，我哋嗰2日嘅實習係點安排咧？6月14同6月28號星期六嘅下午2點半至5點，我哋叫面授。面授嘅意思即係話，我到時會有一個地方有個現場，你可以嚟現場，或者你可以用 Zoom 上堂，又或者你覺得嗰日唔得閒，或者啱啱有啲事故，唔緊要，有錄影錄播俾你睇，3個選擇。你唔好有藉口俾自己再要等。有好多朋友成日咧，我開咗堂先問我幾時仲有下一次，呢啲叫冇心。同埋下一次我話俾你知，唔係下個月，唔係下個季度，唔係下1年，可能係2年之後。因為我嘅課程唔係 regular 課程，呢一個課程相對係2年前2月嘅時候做，所以你問我幾時有，唔使問下次噶啦。呢次唔嚟就唔使問下次。OK，冇心得，有心幫自己嘅就即刻嚟。OK，好簡單嘅啫，點都嚟到。OK，唔使咁多藉口俾自己。OK，咁啊呢個咧我哋有2堂，第一堂我哋就 theory 教大家點睇，第二我哋就出街噶啦。我已經揾咗個實地，教大家點睇一個 office 風水，點睇鋪位風水，睇埋你啲 floor plan，所有嘢睇晒。咁呢個課程我哋都有365日嘅網上重播重溫，咁所以唔好俾藉口自己，唔好問下次，就今次啦。你要學嘅就今次啦，唔好再等啦。OK，好啦，咁啊，因為我哋差唔多開始啦，亦都已經開始咗個線上課程，所以今次我最後有3個 bonus 俾大家。聽住，如果已經讀緊嘅同學，你哋係應該有呢3個 bonus 嘅。OK，第一個 bonus，我有一個居家風水創富審查嘅電子書，即係 ebook 啦。咁裏邊講晒所有屋企你要點樣 audit，你屋企有冇犯上啲破財啦，有冇犯上啲阻礙財富增長啦，等等等等等等等啦。咁啊，直頭有個 chat list 俾你哋嘅。咁啊，如果你參加咗咧，就有埋呢個 bonus 上載咗。大家可能我見到有啲同學話睇緊係咪70幾頁都幾睇得咁快咩？喂，要慢慢睇噶嘛，寫咗好耐噶噃，睇晒啦喂，70幾頁啊，大佬，圖文並茂嘅 ebook 喂，OK，因為我覺得呢本係你當係一個家居風水嘅 Bible 啊，教科書，睇晒未啊？喂，有冇同我睇緊啊？即係慢慢睇㗎，因為同埋係回味再回味。呢本係一本 ebook，第一個 bonus 送俾大家。第二，頭先我哋講過缺角屋啊。缺角屋咧，其實係一個好深入嘅 topics 嚟嘅。我都想我嘅學生去了解究竟咩叫缺角屋，唔係
少少唔齊整就叫缺角㗎，同埋缺咗咩角有啲咩問題，誒、你都要去知。咁所以我有一個叫缺角屋專題 extra bonus 嚟嘅。咁呢個咧我定咗個分享日期就係6月19號晚上9點鐘 Zoom。你 miss 咗有重播，最緊要係如果你今日參加，你唔係做旁聽者，你係嚟將你嘅 floor plan 交俾我，我去示範，逐一逐一示範，究竟邊個係缺角，點解係缺角，缺咗邊個位？呢個 bonus 第一次機會，OK，唔使再喺度疑問係咪缺角，就嚟啦，OK，將你個 floor plan 到時俾我，OK。第三，頭先我哋係咪講話有嗰個 angle 啊？投資增值啊，好正嗰個，好超強嘅掛戲，嗰個其實拍咗噶啦，咁我會直接上載埋去你哋嘅教學平台。我諗今日或者聽日啦，你自己撳上去嘅時候已經上載埋俾你哋嘅啦，咁你到時可以即刻擺，得唔得啊？學生們，O 唔 OK 啊？喂，已經報咗嘅同學們，得唔得？送埋呢個俾你哋，呢個絕招嚟喎，大佬賣大包招啊！呢個真係得唔得？呢個真係超級賣大包，哇！哇，講咁多嘢，呢個課程咁多東西喺入邊，excellent 啊，super，所有正嘅風水嘢喺入邊，究竟我即係你想點參加或者幾多錢？我頭先講過，當年我去學嘅時候，可能係6位數字，咁但係當然啦，我叫你6位數字，你又唔係想做呢行，你會俾唔出啦，係咪？咁但係你係真係想幫助自己，想用風水去解決你財運上邊嘅三部曲。喂，有冇朋友想真係用風水去 apply 幫助自己嘅理財先？如果有嘅，整個 ME 嚟先。有冇先？有心嘅就係，冇心嘅就唔好啦嚇。冇心嘅聽下聽下道聽途說嘅，你呢世都唔幫用唔到呢樣嘢幫你自己噶啦。算啦，直接啲講俾你聽，真㗎，唔係呃你㗎。算罷啦，唔好做我個，唔好聽我個啦。即係我成日覺得你半桶水或者道聽途說咧，唔好聽我個啦，係啦。即係如果係真係徹頭徹尾想試嘅，想用。覺得喂，我覺得應該要用呢個方法去幫助自己，點都試下啦，就用呢個方法啦。同埋個價錢係幾多啫？講緊3500啫，come on，3500幫你減少少人，3500幫你增加貴人，3500幫你睇下你自己屋企有冇漏財，3500去學識一套風水，我諗唔到仲有啲咩價值比呢個價值更好咯。好唔好啊？但係你問我如果原價要幾多？講真啦，我嘅教學再加我嘅材料，再加我嘅內容，60000蚊絕對係收得起。但係我今次真係 big discount 俾個3500，仲要係只限今日。即係如果你喺 Zoom 入邊聽緊嘅，只限今日，聽日冇，同埋得3位，OK，得3位啫。因為我哋已經有80幾人喺度上緊堂噶啦。你覺得你自己係 wise 定話唔 wise，即係聰明定唔聰明？你睇下我哋唔係好少人嘅80幾人，你咧？你覺得你仲要諗啲咩 decision 啊？好啦，嚟啦，報名。如果要報名嘅頭3位同埋只限今日有晒嗰3個 bonus，如果唔係就冇啦。Sorry，我會去翻一個我覺得合理嘅價錢，而家係唔係好合理嘅3500蚊，同埋咁多 bonus。OK，我會完咗之後，我去翻一個我合理價錢。OK，咁呢一個就係報名呢個電話啦，或者係呢個連結。咁啊。上緊堂嘅同學，預備又接收多一個新嘢啦喎，一陣講埋俾你聽喎。OK，咁我哋喺個嚟緊預備上堂嘅同學，6月14號我哋見面啦。咁啊，之前你最好睇晒你嘅視頻課程啦。OK，咁啊係咁多啦，今日 thank you 咁多位，有冇問題想問？你有問題可以問上嚟，我嘗試答你。咁啊，跟住我亦都會將一陣嗰個我哋叫做你要報名嘅連結，我會擠翻上嚟嘅。OK，咁啊3位啊，報名快，先到先得。OK，唔好問我幾時仲有，係唔知，係唔知。OK，亦都坦白講，我嘅其他課程係唔會係呢個價錢，sorry，係唔會係呢個價錢。OK，得唔得？咁所以你知道噶啦。OK。OK，OK，好，唔該晒。咁要報名嘅朋友就隨便啦，喺嗰度。咁亦都將嘗試將睇下先。
我將嗰個課程擠翻嚟上嚟啦。咁啊，同學們，咁我哋就喺咩啦？即係上堂嘅同學們，我哋就喺呢個嘅6月14號見面啦嚇。無論係新舊朋友都好，到時見。電話冇乜用啊，唔夠金屬啊。啊，Burberry 通常用啲真係有金屬聲嘅嘢會好啲。OK，好啦，thank you 你哋。OK，唔該晒，David，睇晒未啊？睇晒未啊？提升人生層次真係 OK，嚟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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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自己可以報名。我哋只係今日嘅啫，最後3位，因為我哋已經有80幾個同學準備，唔係準備，已經上緊堂啦。OK，好，咁啊留低喺度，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繼續問，我轉頭翻過嚟。OK。好，睇下先點啊？Davy 睇咗幾次，一揸車就聽啊，正喎，衰鬼係咪先？即係而家唔聽嗰啲什麼春節目，淨係聽我呢啲節目。Very good。OK，咁啊，如果報名嘅朋友就自己識除啦。OK，咁啊，thank you，今日咁多位先，睇下仲有冇問題，我未解答你哋先。誒，OK，thank you。